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事緣係咁嘅，我早排咧就去做 body check，咁啊 3D mammogram 啦，夾胸嗰個，咁啊夾胸嗰時咧已經係即係補照咗好多張啦，咁我冇理，咁啊之後要做 ultrasound 啦 next step，ultrasound 完之後咧佢又要我補照，咁我已經心有不妙啦，我話你係咪揾到嘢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冇可能要補照咁多張喎，佢唔出聲喎，咁我衝埋去部機嗰度啦，問佢你係照咗啲咩啊？你俾我睇下咁樣嘅，佢話嗱呢度啊咁樣嘅優開花點，我話嚇冇理由嘅喎，我摸唔到嘢，佢話因為好入啊咁啊，哇我仲驚咁啊，咁冇辦法啦，只可以俾佢補照啦，咁即係等 report 出啦就只可以，但係嗰一刻咧就好叮當嘅，即係好raise awareness 同埋 warning signal 咧就好強，因為即使有預務都好啦，都有好多嘢要做，你嗰一下霎時之間就死啦，都唔知由邊一度開始做起好。即係幸好咧 report 出咗啦，冇大礙啦。但係經過呢一件事咧，個 warning signal 咧，我發覺其實即係注意身體健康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即係除咗保護我哋嗰個 skin 要成日 lift up 啦，同埋好光潤啦、水澤之外咧，其實身體都好緊要。咁我哋不嬲咧都有一啲通淋巴養生嘅療程嘅，但係我發覺唔夠嘅，可能我哋要加埋咧即係輕量嘅運動。咁我成日都覺得咧做運動咧就好悶啦，又要 set 時間去做 gym 啦。咁好彩我有個 friend 係 personal trainer 嚟嘅，咁而家因為疫情啦，就有好多運動可以即係拎住條橡筋啦，喺一個細嘅範圍嗰度就可以做到。咁我就有叫我 friend 咧過嚟我 office 嗰度咧，同我做一啲 train up 咁樣。咁我發覺好簡單又好方便，所以咧我就將呢一樣嘢咧就加埋入我哋啲treatment 啊 body 啊上邊。咁咧等到又慳時間啦，又 more efficient。咁我哋又 set 咗一啲新嘅 treatment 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 benefit 到即係 time efficiency 咯。咁我陣間會post 埋出嚟，希望咧大家咧都可以即係 keep 住好健康同埋好靚。好啊，我而家 post 片，下次再見，thank you。